慧城海景房、海景單位，你哋要揾嘅嚟啦！呢套單位係一個稀缺嘅房源嚇，喺我哋綠洞可以睇到我哋嘅大灣區體育館啦、沙灘公園啦、小學、中學啦，全部睇晒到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設計嚇，裝修已經係做到啦，做晒俾你，價值3000蚊嘅裝修。而家呢，所有嘢都係拎包入住就可以啦。咁另一邊呢，就係我哋嘅陽台，陽台呢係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深中通道嘅海景，非常之靚嚇。4房嘅單位105方，4房2廳2衛嘅設計。咁洗手間呢，亦都係做到我哋嘅乾濕分離啦，全部送晒俾你。房間最大嘅亮點係每間房都可以睇到海景，呢個先係重點嚇。咁而家呢，開發商呢喺清盤階段，呢套單位呢亦都係一啲留落嚟嘅一個靚單位嚇。主人房睇到我哋嘅深中通道海景，包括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都可以睇到海景，真係超級靚仔，沖涼都可以睇海啊！真係太誇張啦！咁呢個呢，喺馬鞍島想揾海景單位，純海景嘅一線嘅，我覺得呢套單位係一定要去睇嘅。咁而家價錢呢係2萬多啲就可以啦。感興趣嘅快啲約華姐睇樓。